示範之前咧，咁啊大家就可以留意埋我呢一忽啦，係啦，咁咧你就會知道有咩分別㗎啦。好，咁我而家試下普通版嘅練俾你聽先嚇。嗱，如果我用咁咧就淨係得呢一度嘅聲線啦。咁如果我用呢個金剛念誦咧，咁我就要用呢個牙齒唔喐啦，嘴唇唔喐啦，淨係舌頭喺度喐。嗱，頭先見到我就咁樣喐嘛。我而家就係啦，你就會見到我你就會見到我就淨牙係唔會喐嘅，即係我個上下顎係唔會去咁樣不停扣實嘅，係啦。咁我甚至乎你學得耐咧，你會發覺你做生起次第同圓滿次第啊，應該講圓滿次第。你圓滿次第嗰陣時，嗰個金剛念誦咧又會有啲唔同啦，係啦。咁圓滿次第係咩咧？就知上師相應法嘅再之後，係啦。咁上師相應法之後咧就係生起次第，生起次第就即係圓滿次第。咁圓滿次第之後咧就都係冇咩嘢可以，仲有少少嘢可以練下。咁我都未學到。啊，我叫我圓滿次第之後，下一步就係仲有其他嘢啦嚇。咁你圓滿次第你就可以好圓滿㗎啦，係啊。咁圓滿次第就係上師相應法之後嘅嘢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因為佛法嘅嘢就唔可以講太多。你即管去問下 AI 啦，大家嚇圓滿次第係乜嘢？好，咁啊圓滿次第咧個金剛念誦咧又同普通金剛念誦又唔同啦。咁佢就要用埋呢個寶瓶氣嘅金一齊做，用埋撮火嘅方法嚟做嘅金剛念誦，係啦，行埋你嘅左中右密，咁啊又示範一下俾大家睇下。咁你會發覺嗰種聲音咧就會震撼，再震撼啲嘅。就會係咁樣啦。咁我頭先都係喺度練緊連絲心咒同埋嗡嘛空同埋六字大明咒啦，係啊。咁呢啲都係 basic 嘅咒語，係啦。咁咧我遲啲仲會再拍多啲片嚟示範下，但係到時我就唔會出我自己嘅樣㗎，係啦，就淨係會影住相關嘅佛像俾大家睇下啦，係啦。咁啊〜大家我遲啲都仲會再開班講啊，教呢個金剛念誦嘅，有興趣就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 Facebook 我。